你攞到嘅唔止係一個學位，而係全方位嘅職業選擇權啊！一講起法律咧，你即刻會諗起戴住個白色假髮喺法庭講好多深奧英文嘅律師啊！香港嘅武俠大師金庸、美國前總統奧巴馬，甚至乎新加坡嘅國父李光耀，佢哋其實全部都係讀法律出身嘅，靠法律系訓練出嚟嘅嗰套精英思維，成為咗唔同領域入面最頂尖嘅人物啊！咁邊類人最啱挑戰讀法律系呢？首先嚟講咧，英文要夠硬淨，你對語言係有天賦嘅。第二，識得獨立思考，其實唔係盲目反對，而係中意透過寫作同埋思考去揾出真相。第三，抗壓能力，喺越緊張嘅時候啊，你個腦反而轉得越清醒。而家有個最快1年完成嘅英國公立大學 LLB 課程，應該係全程網上修讀，等你可以唔使辭職，唔使出國，邊返工邊拎到一個國際認可嘅法律學位啊！讀完呢個英國課程咧，你攞到嘅唔止係一個學位，而係全方位嘅職業選擇權啊！喺完成咗課程之後咧，係可以通過 PCLL 嘅 Conversion Exam 啦，然後銜接翻上個 PCLL 嘅法學專業證書嘅。你想做處理合約嘅事務律師，定喺法庭上唇槍舌劍嘅大律師咧？甚至乎唔打算拎執業牌照，而喺商界大展拳腳。IBAN 4大嘅都係法律人嘅天下，你係咪仲諗緊自己適唔適合讀法律？你仲糾結緊英國邊間大學嘅 LLB 最受認可？留言 LLB 或者 WhatsApp 我啦，老師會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嘅。拜拜。